哇！你睇下呢個景觀，陽台直接望晒嘅整個小區園林、湖景、泳池，遠處仲可以望到體育館同埋摩天輪嘅。咁匯景灣呢個小區本身主打嘅就係水景園林啦。咁而今日呢一間屋嘅話，坐喺自己屋企嘅陽台呢，就可以望到呢個音樂噴泉噶啦。因為佢每個星期六日嘅話呢，佢都會開。咁你諗下，到時嘅話，佢開咗嘅夜景係十分之靚，並且呢，佢前邊嘅視野，無論係採光啊、樓距啊，都係夠晒闊嘅，都係非常之靚。睇下呢個景觀坐喺度幾舒服啊！咁呢個呢，就108方標準嘅對流精裝3房啦。你睇到現成嘅裝修，呢個空調啊、冰箱啊都係有齊，而且呢，嗰個客廳嘅闊落感呢都係夠嘅。睇下嗱，呢邊呢放咗一張圓台呢，空間都係夠嘅。咁再加上嘅話，佢呢一間屋只係7字頭嘅單價，搭配有埋裝修，再加上咁嘅景觀呢，我覺得係性價比嚟講係真係 OK。咁廚房就相對嚟講就簡陋咗少少啦。但係呢邊咧都會有個生活陽台可以俾你晾曬，同埋放呢個冰箱。望出去嘅話咧，景觀同樣都係冇遮擋嘅。但其實匯景灣呢個小區咧，我覺得居住舒適感係真係好高嘅，因為佢嘅綠化帶咪8萬方嘅綠化園林啦，有1.8萬方嘅水景園林啦，所以居住起嚟嘅話咧，真係整個感覺都唔錯。再加上嗱呢一間屋嘅話，你標準嘅3房其實格局都可以嘅，組晒衣櫃放1.5床都冇問題。而且咧佢3間房間咧嘅視野都係比較開闊，都係冇遮擋嘅。咁如果你話你平時係中意比較安靜啲啊，中意嘅生活居住感，或者係中意平時落下樓散步嘅話，你咁呢個小區就好啱你哋啦。因為嗱，你可以睇到嘅立邊嘅泳池啦、籃球場啦、兒童有閒嘅區域啦，包括呢一個夜景嘅散步啦，都會帶到俾你嘅舒適感係好足嘅。再加上你睇啦，主人房嘅話，唔可以講話裝修有幾咁豪華，但係簡簡單單你買張床咧就可以入嚟居住嘅啦。呢個景觀真係好正，你哋真係要嚟現場感受一下。再加上咧，佢聽住佢下邊嗰啲水聲啊，我覺得咧會係好好瞓。即係主人房開少少嘅窗啊，聽住呢啲咁嘅流水聲去瞓咧，一定會好好瞓。再加上咧呢個小區咧，佢自帶咗一個匯景灣嘅幼兒園啦，步行亦都可以去到繁羅江嘅華盛校區。1公里內嘅話，亦都有呢個鵝蛋山公園啦、圓山湖公園啦。所以你話你無論係你話落街嘅買餸啊、帶小朋友去玩啊，基本嘅衣食住行咧，呢度都可以滿足到俾你。再搭配咁嘅景觀，單價只需要7字頭。如果你係唔想花時間裝修，3房又夠你用嘅話，對景觀係有要求嘅話，我覺得喺濱江嚟講，呢一間屋真係值得你哋嚟睇一下。相信我，睇下呢個景觀，你一定會中意。有興趣嘅，我評論區打匯景，我將所有資料打包發晒俾你哋，盡帶你哋實地睇下。